咁今日係星期日啦，咁啱啱發咗警報咧，係話好似有5.2級同5.8級地震。咁其實我係今次係首次係感覺到咧，係真係有少少震動嘅。咁同埋咧，你都聽到咧，其實隔離咧係即係而家好啲啦，係有啲啲嘅輕微震動。咁其實我係喺咁多同埋有警報，你聽到大家有警報聲啦。咁其實我係喺咁多年咧，係今次我係真係感受到嗰種嘅搖搖欲墜嘅。咁而家暫時係 OK 冇問題嘅。咁但係唔知仲有幾時係咁就第一時間過俾大家聽先，但係冇事嘅。咁依家話要落街一陣，因為話可能仲有地震，所以就要落去即係一啲平地嘅地方啦。管理員咧就叫我哋咧就而家管理員就叫我哋即係落嚟呢個即係公園嗰度啦，咁就即係平地啲，咁就即係冇啲即係得啲樹啊，冇啲阻撓，咁就而家就大家喺度等咯。咁就見到好多人都而家係8:3，咁就仲係有警報嘅。咁啱啱個警報咧就冇咗啦，咁可能都要一段時間先可以翻上去，咁就都冇乜事嘅。其實我就覺得因為啲人就不斷咁打緊電話啦，即係又話報平安啦，咁其實我就雖然話第一次係感受到咁樣搖啦，但係其實我自己又真係唔係好驚。係啊，咁就哥倫比亞人個反應可能呢度嘅反應又唔算好大咯，係啦，咁就有咩消息再同大家講。就3點幾咧，都係即係冇地震啦，冇啲人都係照常啦，所以係冇問題嘅。就算而家晏晝3點都冇一次嘅餘震，又或者冇再警報，所以哥倫比亞仲係安全，唔使驚。